佢去咗一間好普通嘅屋苑度住，係個女就讀一個普通學校。佢講咗一句説話，佢話：我唔想我個女嘅成長只係物質，只係金錢。嗱，你可以睇到佢經歷咗咁奢華嘅生活，有啲嫁入豪門咧叫做，最後佢返璞歸真嘅定義咧，佢有資格講啦嘛。就係第一，我諗佢唔需要再喺嗰個漩渦裡面咧，將恐懼有人偷咗你嘅嘢咧，去偷埋你嘅幸福。所以佢翻去一個大家咧，並不是單個慾望嘅生活，並不是物質嘅生活，而攞翻一個靈性平衡嘅生活。當你如果有人同你講你窮到得翻錢咧，其實就係好可悲嘅，因為得一個錢嘅啫，而呢個錢係唯一係唔能夠帶走。各位觀眾，大家好，我係 Tracy 智慧覺醒。大家好，我係 Priscilla。我哋呢個頻道咧係希望大家一齊踏上呢個修行之旅，從而可以揾翻自己嘅幸福同埋自主權嘅。好啊，你咧分享咗一個古仔俾我睇喎，就係咧一個富豪啊，我哋香港人嚟㗎，佢叫做李德義啊 Samuel 嚇。咁咧佢好得意嘅，我哋四叔啦，係咪啊？徐子淇嘅老爺咧，就如果李兆基你生仔就獎勵啦，連員工啊，我朋友啊派錢啊，都成萬蚊利是啊。佢好似好得意喎，對於子女傳承嗰方面。係啊，因為其實咧佢係轟動咗香港一個新聞，啲人先發現原來香港有個咁有錢嘅隱形富豪，就係佢有一單官司，即係個仔同個新抱離婚咧，就係歷史以來最高昂嘅贍養費之一嚇。咁咧，所以咧就認識咗佢啦嚇。佢咧係咁樣嘅，佢同佢個仔嘅教育係點咧？嗱，如果你同你個老婆結婚有個婚前協議書喎，第一就係無論離婚最多分咗1000萬。對於佢有300億至500億啊，呢啲我哋冇特別 fact check 啊，我係想借個現象嘅啫。咁啊簡單籠統啲講咧，話買得起半個倫敦。咁1000萬你諗下幾多錢？1000萬係咩錢？咁呢個第一個婚前協議，第二唔好生仔。唔好生仔。嗱，呢個我就另一個協議咧，就係禁止你啊，即係叫佢個仔同佢老婆，即係我而家娶你啊，我同你有個協議，我哋唔生仔㗎，我啲錢唔可以俾人分㗎。係啦，就係咁啦。所以你覺得係好奇怪咧，就係未見過一個即係呢個所謂大富豪嘅家族咧，都希望哇好多仔女傳承咁啊，千秋百代都食唔完啊咁。但佢哋嘅理論就係佢爹哋就話唔想個仔生仔，但係個仔咧都係非常之同意嘅喎，佢都唔想有任何仔女分佢嘅身家。係咯，咁所以佢留低我諗緊啦，當佢哋都會百年歸老㗎。咁留低嘅又唔係繼續姓李嘅一大堆啦。嗱，我知佢一樣係留低嘅，因為係咁樣講嘅嗰個古仔係話，佢咧就捐咗一筆錢俾佢嘅母校美國嘅麻省理工 MIT，好似係1.8億度啊，就起咗一個叫做 Samuel Lee 嘅 building。嗱，呢個就佢留低啦，以佢冠名嘅咁啊威啦。仲有冇咩留低啊？你覺得佢冇㗎啦，我覺得。其實呢個真係顛覆咗我哋所謂嘅價值觀啦，中國人嘅價值觀啦。咁其實我睇完呢單新聞嘅時候咧，我都覺得哇，一樣米養百樣人咧，原來咧真係唔同嘅人咧有唔同嘅價值觀。但係我同你嘅睇法咧，就係覺得即係第一就顛倒啦，第二就係我私下代入，我係呢個 Samuel Lee 嘅生活係點咧？嗱，跟住又搞到打官司啦，係嘛？就係因為我總之我唔俾錢你，你唔好生仔。因為佢自己有個情婦咧，又係懷孕咗喎，又同佢打官司，我唔俾咁多錢你㗎。佢長期嘅生活咧就係你搶奪我嘅財產，你攞我便宜，所以不停。我諗佢至少有20年打緊官司。喺呢個咁嘅關係裡面，佢人與人之間係咩嚟嘅？其實我覺得咧，佢哋所有嘅都係建基於計數，即係其實建基於一個金錢綁架咗佢嘅人生啦。即係就算佢個仔娶而家呢個老婆，當時都係為咗佢個學歷好高啦，有劍橋大學啦，又係律師啦，咁就可以諗住娶完佢翻嚟之後咧，又見得人啦，又可以幫佢打理佢嘅家族生意啦，等等。咁所以你睇到咧，佢所有嘢都係計算，乜嘢都係計數嘅，所以乜嘢都係計得到數嘅咧，咁即係冇人嗰種情。即係美國公司咁，每一個人咧，只不過人頭嚟嘅啫，即係個物件嚟嘅，係一個工具，物化咗係咪啊？所以基本上咧，譬如我哋咁樣朋友之間都有個愛啊，有陣時互相慰問都覺得好 warm 啊。喂，佢冇嘅喎，喂，但係我哋成日講自主權啊嘛，一開始佢大把錢，佢可以買遊艇，買屋，
同你打官司，咁你覺得佢係咪控制有自己嘅自主權咧？係啊，你睇到其中一個最直接嘅案例就係當佢個老婆有咗之後咧，老婆要堅持要生，咁佢話：咁如果你要生咧，我就同你離婚。咁啊就賠1000萬，咁個老婆就覺得唔係咁樣嘅，咁就訴訟啦。但係你諗下呢個人咧，佢一年咧可以輸46億喺賭場度，但係就為咗要唔要俾幾億佢老婆咧，係打到上去高院，搞到全香港都知呢件事。咁你諗下呢個係一個完全嘅一個唯物主義。佢點樣睇佢老婆咧？就係唔及佢賭博嗰個人，係同你一齊瞓，係啦，幫你一齊生活，都係你佢追佢嘅喎。係啊，係啊，即係另一件物件，你而家唔值錢啦。係啦，係嘛？如果咁樣生活，其實有冇意義嘅咧？定係我會唔會有啲觀眾話我哋冇人哋咁有錢啊？咁你梗係覺得錢唔重要啦？咁會唔會你又點睇咧？我覺得咧，我哋喺呢個物質世界咧，即係商業社會裏邊咧，你話你可以清嗰度唔要錢咧，除非你大把錢。如果唔係，你係生活唔到嘅。所以如果你問我錢係需要嘅，我哋兩個都有繼續工作啦。因為我知道咧，你揾錢，將錢成為你嘅人生目標嘅一種工具。譬如話我有理想啊，或者我想幫人啊咁樣，定係你俾錢勞駕咧，係被動同埋主動咧，係天淵之別咯。而家咧，我夠膽講咧，呢位喺我自己啫嚇。阿 Samuel Lee 啊，李德義，佢基本上咧係冇自主權嘅。個錢咧，其實咧佢先係錢先係主人。係咪啊？佢變咗一個奴隸啊。係啊。係嘛？咁所以佢因為對於佢嚟講，我諗所有嘢都係個慾望嘅生活咯，冇靈性嘅生活㗎嘛。冇㗎，你諗下佢所有嘅即係妾侍啊，或者所有你睇到全部都係你計於係計數。即係你俾到咩我，俾翻咩你。而咧，我係會貶低咗你其他感情嘅價值，我唔計嘅。即係功能性嘅價值，可能我同你計。但係咧，其他嘅咧，我係唔同你計。咁呢個就好，呢個就係矛盾啲。呢個唔難想像啦。我相信人嘅快樂，基本上大家都試過，我都唔覺得佢會快樂咯。佢應該係一個心靈嘅負資產。嗱，我哋兩個咁講，啲觀眾可能會話，即係你哋冇人嚟咁有錢，你梗係咁講啦。咁但我就想講啦，我哋兩個係冇咁有錢。嗱，可以講翻頭先同佢離婚，佢嘅新抱咧，離咗婚之後咧，最後攞到贍養費都係3點幾4億啦嚇，即係都好高嘅贍養費啦。但係佢最後決定攞咗啲筆錢之後咧，離咗婚啦，佢去咗一間好普通嘅屋裏度住，個女都讀一個普通學校。佢講咗句説話，佢話：我唔想我個女嘅成長只係物質，只係金錢。嗱，你可以睇到佢經歷咗咁奢華嘅生活，有啲嫁入豪門咧叫做。係咪佢經歷咗咁多嘢，最後佢返璞歸真嘅定義咧，佢有資格講啦話。好有代表性啊。你點樣定義就係第一，我諗佢唔需要再喺嗰個漩渦裡面咧，將恐懼有人偷咗你嘅嘢咧，去偷埋你嘅幸福。所以佢翻去一個大家咧，並不是單個慾望嘅生活，並不是物質嘅生活，而攞翻一個靈性平衡嘅生活。而家有句説話成日都講嘛，喂，你窮到得翻錢啊！其實呢句説話真係好可圈可點，即係當你如果有人同你講你窮到得翻錢咧，其實就係好可悲嘅，因為得一個錢嘅啫，而呢個錢係唯一係唔能夠帶走嘅嚇，所有嘢都會俾人帶。譬如我，就算我哋兩個將來唔見或者有一個離開呢個世界先，可能喺我世界裏邊或者我記憶裏邊咧，我仲依然有你同我一齊合作嘅點點滴滴。咁呢種咧係睇唔到嘅嗰種回憶、嗰種愛、嗰種關懷咧。其實錢係買唔到，但係當你一死嘅時候咧，所有錢都唔係你。所以咧，我哋香港人啊嘛，我哋有一集咧話我哋嘅幸福指數都係低喎。我好明白咧，好似我哋兩個都係奮鬥上嚟嘅，可以好繼續去需要錢去過你嘅生活，但係去到某個階段咧，你會唔會變咗好似佢咁？雖然冇咁大程度，其實係錢控制咗你，你冇咗自主。佢能夠有錢買到半個倫敦，我同你咧可以直情係享受一個深度睡眠。我覺得咧佢哋未必有，所以如果你問我咧，我係可以咧俾佢幸福，俾佢富貴。我覺得係㗎，因為咧你諗下頭先講係不停喺度打官司，諗下上到官司上到法庭，你話我瘡疤，我話你瘡疤，將所有屋企嘢都倒晒出嚟咧，其實嗰種我唔知道咩叫尊嚴。我覺得當你咩都畫到咁即係咁醜陋，將大家互相嘅醜陋都嘔晒出嚟咧，其實我覺得呢種係悲劇嚟嘅，唔好講幸福，係個悲劇嚟。係啊，所以
追求有錢之餘，睇下如果去到呢啲咁嘅生活係咪你想要嘅嘢嚇？我哋喺另外一集都講咗，咩係成功？你成功嗰條路係點樣行嘅咧？咁我哋大家咧呢個拋出呢一個case 啊，拋出呢個案例咧，俾大家咧又可以諗下喎。咁我哋今日譬如話你覺醒點啦，我會覺得你會唔會俾不停去追逐你嘅金錢遊戲，而其實咧同時間你嘅數字上升，你嘅幸福點一路向後咧？都希望大家咧可以明白咧，其實我哋係可以點樣善用金錢去為呢個世界做啲更好嘅嘢，為呢個世界做得更多嘅嘢，而唔係成為金錢嘅奴隸。咁我哋呢集節目咧差唔多啦，請大家記得咧係點擊啦，同埋收藏，仲有咧我哋頭先講，我哋多啲為其他人做到嘅嘢咧，個個舉手之勞。譬如你 tick 我哋嘅 Super Thanks 超級感謝咧，你嘅每一個捐款，我哋係全數捐去俾非洲嘅兒童，等佢哋有一餐飽食，可以維持佢哋生命，維持希望。再一次喺度咧，請大家 subscribe 訂閱智慧覺醒，拜拜。